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ia。我哋今日分享嘅係單板零基礎入門到換人嘅教程分享。呢個係我哋要學嘅單板。當我哋隻腳着咗上去之後呢，腳尖對住呢邊係前人，呢邊係後人。咁假設你依家係用你嘅右腳去滑嘅話，呢邊就係板頭，下面呢就係板尾，板尾就喺呢度。喺我哋上雪道之前呢，要檢查好我哋嘅鞋有冇着好。咁我哋先去着咗鞋墊去貼住我哋嘅腳，然之後呢個係入邊嘅鞋繩，向上拉緊之後鎖好個卡扣。向上再拉一下就緊咗啦，然之後呢個鞋繩放喺入邊，到出面硬嘅鞋線，呢個係外鞋線。咁我哋先拉你個腳背呢條線先，就係入面呢條線，向上拉到最緊，等佢個鞋可以包裹住你個腳，然之後再拉你小腿嘅鞋線鞋繩 ，OK， 向上拉到最緊，等個鞋線都係包裹住你個小腿，然之後將兩條繩放喺兩邊。卡好之後，呢個係我哋條褲嘅雪裙，去冚住你對鞋，等啲雪唔好入到對鞋入邊整濕你嘅腳。然之後再到個褲好，咁樣就係我哋鞋已經着好啦。我哋佢係分有一個背板、大綁帶，仲有小綁帶嘅。我嘅主腳咧係右腳嘅，一陣我會同你哋講點樣去揀好自己嘅主腳。先着大綁帶，呢度係可以撳開佢，然之後將我哋嘅卡條放入去。聽到咔一聲，之後就開始拉，鬆一下拉一下，鬆一下拉一下，然之後拉到最緊就 OK 啦。再到小綁帶，個小綁帶係扣住喺你個鞋頭前邊，鞋頭前邊，佢唔係喺上邊，都唔係喺個腳尖嗰度，喺個鞋頭上少少嘅。OK， 就係咁樣。拉緊之後咧，我哋就去適應下雪板，將你個腳踝呢度勾住，然之後帶住順時針咁樣轉。我哋轉翻過嚟之後，左右咁樣去感受一下我哋個板底嘅係有幾滑嘅，然之後再去進行下一步。OK，今期嘅內容就呢度啦。